大家好，我阿昌，跟住嚟到維修日常啦，年尾啦，年尾就盡可能我都盡量安排啲工作唔好做到年29噶啦，就留翻幾日時間周圍跟下手尾啦。就到時間盡自己跟噶啦。呢間就係年頭同阿趕設計做嗰間啦，就主要都係跟翻啲油漆裂痕啦。住咗成年，屋主都係住到非常之乾淨企理嘅，亦都啲擺位係同設計圖差唔多一模一樣噶啦。我主要都係處理裂痕啦，跟住房入邊有啲打膠問題啦，跟住呢個就嗰隻嗰啲緩衝膠要換咗佢啦，同埋呢度要加多隻啦，應該隻門太大隻，所以一隻膠頂唔順啦。跟住油漆，好多人就問點解燒咗牆身會裂㗎？我只可以講牆身係一定會裂嘅，只要係新牆或者係新舊牆交界嗰啲。住落佢裂就係裂，佢唔裂就係唔裂，我都答你唔到嘅。所以見到裂都係唯有盡量隔一年就挑一挑佢，跟住執返灰啦，跟住祈禱希望佢唔好再裂啦。呢一個位係當時新用砂磚砌出嚟嘅柱位啦，所以呢度裂係好正常嘅。我就挑挑佢啦，跟住盡量掃掃啲塵啦，跟住就揾翻啲灰啦，利用翻嗰啲一罐罐嗰啲批牆灰或者係嗰啲平底橡啦，跟住溝少少石膏，跟住刮一浸先，起碼都要執2到3次噶啦。因為我而家執完啲浸咧，就等佢收一收身先，同埋陣間會攞風筒吹佢噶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先嘅，等佢乾啦。跟住呢啲夾角位嘅裂痕就條毛膠啦、袋鼠啦，濕條毛巾跟住接完，跟住濕個手指，跟住行一行佢。睇下乾咗咩效果啦。如果差唔多色咧，就有都唔有佢啦。因為鉛防膠你喺個面油咗一個問題咧，就係佢好似地殼變動咁樣啦。佢面上面硬咗嗰層油漆咧，就會收縮嘅，又係見到裂痕出嚟㗎。翻條膠如果望佢差唔多咧，就唔好搞佢啦。大家好，我係阿昌，今年第2鑊啦。就係俾客投訴企缸漏水啦。上次又都係咁樣嘅，就係呢度點解有灘水咧？我哋首先揾漏水，又逐拍嚟先。首先檢查咗個渠口邊有密封得好唔好先。如果渠口邊密封得好咧，就檢查下玉屏啲玻璃膠邊，跟住同埋睇下啲水係呢個位流啊，定呢個位流，定係喺地底度滲出嚟嘅。經過睇完之後咧，我哋睇漏水又睇痕跡嘅，見到呢啲白白地嘅咧，就即係證明啲水係喺呢個吸嘴個底度流過嚟嘅。而我呢度不嬲做法都係起咗個企缸，跟住先至有防水啦，所以啲水係平流唔到出嚟嘅。佢流出原因就係喺個吸嘴底度啦，即係喺入邊睇下先。係啦，喺入邊啦，跟住你沖涼，啲水都沖完落嚟咧，會反彈去呢個雲石底條罅度噶嘛。佢呢條個雲石咧，就同嗰啲膠沙之間唔咬啊，有條通到出去嘅通道啊，所以啲水就會係咁啲水沖，你沖涼啲水咧就係咁彈，跟住反彈會發彈咗嚟呢度噶嘛。咁有條罅喺度咧，就吸咗過嚟呢邊嗰啲咩毛細管作用啦，跟住就喺呢邊就咁樣流出嚟啦。哎呀，所以我要做嘅就係冇理由拆咗佢噶啦，所以就我買咗啲暴風膠，就陣間盡量抹一抹乾啲位啦，跟住就喺呢個兜底嘅位度全部行一圈膠去隔一隔佢咧，咁就解決呢個問題噶啦。所以有時都唔知，因為我就呢隻唔知係呢奧迪美嚟嘅，奧迪美嗰隻313嚟嘅。唔知佢咪改咗啲配方嗰類嘢，同呢啲雲石吸咗相食都冇咁好咧。
因為今年第二鑊㗎啦，上一鑊又係咁嘅樣。跟住用嘅就係呢隻，係啦，佢哋叫暴風膠嘅嘢啦。你講暴風膠間間有得賣嘅都識執俾你㗎啦。點解用呢隻咧？就係因為我呢個啱啱試完水嘅環境啦，用普通玻璃膠咧，驚佢唔相食啊。佢呢隻就聲稱就可以喺水下邊都種得嘅，咁就唔怕啦。在呢啲環境度，同埋知呢啲咧，支玻璃窗要靚啲，因為咧佢比較硬身嘅啲就係。用啲渣嘅槍咧就好難接佢出嚟㗎啦。接呢啲記住，千祈唔使靚，因為你一定要揾隻手指仔將佢撳落去。我接走個嘴嗰啲先，佢個嘴嗰度好似硬硬地咁樣，呢支可能擺咗好耐，因為呢啲膠通常都好難換。可能一賣唔到幾多支啦，跟住啲正常翻啦。係啦，我手感佢同嗰啲有水嘅環境都係相適到嘅。咁啊，陣間我整完咧就即刻測試佢㗎啦。因為頭先一開水咁兜底肥咧，佢1分鐘到咧就已經下邊有反應㗎啦。所以有時企缸呢啲漏水咧，啲人就咁 send 咗相過嚟問我點解咧，我都唔知點解嘅。因為一定要現場睇揾線索，睇下渠邊問題啊，定係好難知啊真係，定係浴室嗰啲花灑問題啊，定好似呢啲咁樣喺個吸嘴底度攝出去咯，我哋叫。我都係第一次玩呢支嘢。跟住咁樣嚟完，確保冇窿冇罅咧，就開水啦。支原膠就係咁嘅樣啦。佢呢隻都係透明嘅，所以就唔太過硬啦。不過發唔發毛就唔知啦。跟住開水試下，係啦，出邊呢度冇咗一氹水咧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因為頭先開咗大概1分鐘左右咧，就一氹水嘅呢個。好，支原膠肥咗差唔多3分鐘啦。之前頭先嚟咧就肥1分鐘，已經嗰度摸到濕，跟住呢度我一行水啦。依家肥咗3分鐘都冇事啦。你睇呢度就見到嗰啲暴風膠係點樣形成效果㗎啦。我呢度係啦，我嚟一條落去，你見到佢類似線水咁樣嘅，你見到呢邊積到水㗎嘛？但我嚟個膠呢一忽呢啲水就線走晒㗎啦，所以我都對佢有啲信心嘅。就係咁。